結束咗落屬嘅行程，今日開始洪家達紅海度假之旅，由酒店去海邊嘅碼頭大概1個鐘頭車程。終於唔使追景點，淨係坐遊艇漫遊紅海。有啲意想不到嘅就係紅海嘅海水非常之靚，蔚藍色嘅海水，色彩迷人。途中我哋先停靠喺一個小島上邊，俾大家休息打卡。見到啲咁清澈嘅海水，有啲遊客都忍唔住冒住大風游返陣水。大部分人都似我哋咁樣摟住條大毛巾影下相就算啦。Take you on a sea cruise. I feel like jumping, baby, won't you join me, please? I don't like begging, but now I'm on bended knees. Old man rhythm is in my shoes. No use sitting here and singing the blues. Be my guest, you got nothing to lose. Won't you let me take you on a sea cruise?離開小島之後，到咗欣賞紅海珊瑚同埋觀魚嘅水域，大家就必須穿上救生衣進行浮潛等等嘅活動。不過救生衣嘅質素非常參差，我就揾唔到一件合標準同埋正身嘅救生衣。今日天氣雖然唔錯，但係風有啲大，同埋氣溫比較低。跳入海裏邊，我發覺自己好似唔能夠自主游水啊！風一大啦，啲浪就將我成個人就向後吹翻，仲飲咗啖鹹水添，手忙腳亂，試咗好多次都冇辦法自然暢泳啊！更加唔好講話寫意咁欣賞海底嘅珊瑚景色。水性不佳嘅我逐漸感覺到不安全嘅警號，就想游翻去。有團友咧見到我有啲力不從心，就主動幫忙將我推翻船邊，翻去船艙，嗱聲就換上啲保暖嘅衣物，喺四圍影下相好過啦。之後好多團友都話覺得浪有啲大，冇辦法好好咁欣賞珊瑚，而陸續翻上船。總體嚟講，呢個活動大家都覺得有啲失望，仲開玩笑話要回水添。於是喺船上邊食咗簡單午餐之後，船家就話可以俾我哋喺另一個地方再次浮潛同埋睇珊瑚。不過大家嘅興趣都好似不大，除咗一位女士，大家都為佢鼓掌支持。喺導遊同埋船家嘅陪伴之下，佢又重新換上咗泳衣同埋救生衣，就游向珊瑚區玩咗大半個鐘頭，先至翻上船。大家又再為佢鼓掌。紅海水上活動完咗，大家就坐車返酒店休息。不過我就趁天未黑，走在酒店沙灘海邊睇風景，發現呢度附近嘅海域呢，就係一個滑浪風箏水上活動中心嚟嘅，好多高手呢喺呢度大顯技藝，大家都好似玩得唔錯喎。你呢度玩咩㗎嘛？玩花式。
我就唔識玩啦，但係就好羨慕佢哋咁靈活嘅身手。酒店嘅設施咧算係唔錯嘅，可惜我哋只係住2晚，聽日就要離開啦。未到晚飯時間，於是走到附近嘅清真寺參觀。雖然呢間只係得2個宣禮塔嘅小型清真寺，但係喺夕陽嘅襯托之下咧，佢都係好靚。